呢位放 B B 嘢㗎啦，所以咧我諗住打算賣咗晒隔離房嗰啲高達啦，你嗰幾箱少女漫畫啦，咁你嗰啲 B L 漫畫咧就賣出去或者送俾人算啦。唉，好啦，唉，都係嘅，間屋咁細，唔執咗啲嘢，有邊有位擺 B B 床咧？為咗 B B， 好啦。啊，美少女戰士仲要係初版啊！咦，仲有魔法騎士、神風怪盜貞德，仲有萬有引力。啊，以前我全部都好中意㗎。等我睇下，仲有咩啊？仲有小櫻喎。我記得咧，個男主角成日怕怕醜醜咁，好得意㗎。喂，佢仲係香港人添嚟㗎喎，仲要姓李，家住半山。啊，唔知佢哋個李氏力場搞唔搞得掂個8號風球咧？嗬？唉，真係冇辦法，唯有睇下有冇朋友可以收留你哋啦。我幫你收留。唉。
老婆啊，諗下，我真係好唔捨得我啲高達啊！尤其我老豆細個買俾我嗰盒 S 高達，1989年初版嚟㗎嘛。不如我哋諗下，再執下間屋先啦。我會俾心機揾錢再換間大屋㗎啦。最終我哋都冇抌到啲漫畫書同埋啲模型。雖然生活逼人，但我哋都唔想冇咗呢啲對於我哋咁重要、咁珍貴嘅美好回憶。你話係咪啊，月兒？係咪啊？係啊！好啦，咁依家咧，等媽咪帶你去睇下啲珍藏先嚇。咁精彩嘅演出，亦都特別多謝阿月兒啦，好唔好啊？俾啲掌聲，月兒咁細個已經哇扮得咁靚啦！第日係咪月兒扮 Sailor Moon 㗎？替月行道境有情街嗰個。唔該晒 Balance。咁啊，但係咧，我哋都請 Balance 嘅代表咧留步喎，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有一個大晒冷嘅。頭先知唔知道百變小櫻嗰個原唱係邊個啊？有冇人識答啊？唔記得咧，曾嘉莉啊叫做。好啦，不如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又再一次咧請我哋咁多隊嘅表演嘉賓出場咧，同大家見面喎！大家拎定你哋嘅手機同埋相機啦，包括係第一隊為我哋表演嘅 Nine Rush。啲掌聲啊，唔好停啊！跟住有嚟自台灣嘅小手創作。跟住有中國嘅 AS 舞團，有韓國嘅 Coscos，嚟自日本嘅 Kenstar 殺陣團，嚟自加拿大嘅 Team Sonic Heroes， 香港嘅 Fruit Punch， 日本嘅林琴台 ，Fruit Punch， 哇！每年都帶俾大家咧好多精彩嘅演出嘅，日本嘅林琴台啦，嚟自馬來西亞同台灣嘅狂間同埋 Angie， 仲有繼續留喺台上邊嚟自香港嘅 Balance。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都請我哋動漫調換節嘅大會代表咧，為我哋咧頒發啲紀念品咧，俾我哋呢一班啊，一大班啊嘅表演嘅團隊，我哋有請香港動漫調換節總經理 Mr. Andrew Ho 咧上台咧，為我哋頒發啲紀念品㗎，唔該曬 Andrew。咁啊，真係咧要多謝 Andrew 有咁好嘅安排，有咁靚嘅舞台，先至請到咁多嚟自世界各地嘅團隊，我哋應該俾多啲掌聲。Andrew 好唔好啊？
啲就叫做打風都打唔甩啊！好啦，我哋而家逐個頒發紀念品啊！首先請 Nine Rush 為我哋打響頭炮啊！香港嘅代表，唔該晒你哋。係啦，影翻張靚相先。Thank you，唔該晒。跟住係嚟自台灣嘅小手創作，來自台灣嘅小手創作。好，謝謝兩位，很精彩的演出，感謝你們。好有型嘅 pose 啊！好啦，跟住落嚟咧係嚟自中國嘅 AS 舞團。好，謝謝你們精彩的演出。跟住嚟自韓國嘅 Cosas。Team came from Korea. 好啦，擺個靚 pose 影翻張合照。Thank you， 唔該晒。好，跟住落嚟咧，我哋請嚟自日本嘅 Gangster Sub 陣團。哇！二合為一啊，騎住膊馬。咁啊，記住出年咧記得再嚟咯喎。OK，thank you， 唔該晒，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好，跟住嚟自加拿大嘅 Team Sonic Heroes。哇！都真係〜展示一下自己嘅實力啊！啲老鼠仔二頭肌非常之大隻啊！爭住攞獎喎！Thank you for your great performance. And make sure you make your time available next year. Okay, thanks you guys. 跟住嚟自香港嘅 Fruit Punch， 人多勢眾啊！同埋咧，嘉傑咧背後咧亦都係幫我哋咧搞呢個嘅活動啦，亦都咧聯絡咧咁多個團隊，亦都唔該晒嘉傑，俾啲掌聲嘉傑好唔好啊 ？Thank you 晒。唔該晒 Fruit Punch， 跟住咧就係請嚟自日本嘅林琴台 from Japan。Thank you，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跟住落嚟咧請埋咧係嚟自台灣同埋馬來西亞嘅狂間同埋 Angie。第一次咧嚟香港啦，同埋參與我哋嘅動漫聯歡節啦，肯定咧要俾多啲印象難忘嘅掌聲同埋歡呼聲佢哋，係咪啊？